無耐胎，無耐胎都係無耐胎。點解咁多單車友開始選擇呢一個無耐胎嘅設計呢？今日會同大家討論下呢一個問題。喺未入正題之前，如果你係中意單車，特別係公路車，就要訂閱我哋呢一個頻道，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咁下次有新片呢，就會提醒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另一集嘅 Man on Wheels。OK， 點解咁多人越嚟越中意用呢個無耐胎嘅 setup 呢？咁我哋就嚟一個分析啦。首先我哋就睇下呢個傳統嘅 clincher， 即係用普通有內胎嘅 setup。呢一款設計咧就需要用一條內胎攝入去呢個外胎裏邊嘅，嚟維持呢個空氣嘅。呢一款設計咧就存在咗好多年，分分鐘仲耐過大部分嘅觀眾，可以話係最多人用嘅選擇。遇到爆胎就可以成條內胎換咗去，或者如果個窿唔係太大，你就可以用補胎膠補翻去嘅。呢個方法唔單止簡單，仲好經濟添。咁而家我哋講下呢個無耐胎嘅 setup 啦。其實個最大分別呢，喺個名度已經話咗俾你聽啦，佢係唔用內胎嘅，係冇內胎嘅，可以直接將呢一款嘅外胎擺上可配合用無耐胎嘅車轆上面，但係個過程需要加啲防爆胎液落去條車胎裏邊嚟維持氣壓嘅。當你第一次擺條新胎上呢個轆上面呢，通常呢都要你一次過注射好多空氣落去個胎裏邊，你會需要一個高容量嘅單車泵啦，就同普通嘅單車泵有少少分別嘅。如果你唔熟習呢一個步驟呢，就分分鐘可以倒到嗰啲補胎液周圍係嘅。而用呢個無耐胎嘅 setup 嘅好處呢，就係你唔需要用內胎咯。咁每條內胎通常嚟講都大約有100 gram 到啦重量，咁兩條夾埋前後啦，就你慳咗200 gram 噶啦已經。如果你話計埋帶喺身上面攞嚟做 backup 嘅，咁3條胎夾埋300 gram 噶咯。另一個好處就係條胎唔需要泵咁多空氣喺裏邊，可以腍啲，咁就代表黏地啲啦，做到少啲阻力。因為你嘅單車遇到啲唔平嘅路面情況，個車轆唔會彈嚟彈去咯。咁你條車胎越係可以緊貼路面，咁就變咗越多時間個車轆可以喺地面上轉，個單車就自然快啲啦。條胎腍啲呢，咁你起碼你個單車個感覺都唔會話咁震，個踩感都會舒服啲啦。另外一樣好處呢，就係防爆嘅係，如果個窿唔係話好大呢，條胎一急爆嗰一刻呢，就會自己補翻個窿嘅，會車胎裏邊嘅啲空氣呢，就會湧啲補胎液直接落個窿嗰度。個過程係發生得好快嘅，你分分鐘連吉爆個胎都唔會知道，直至到踩完單車檢查下條車胎先知道原來爆個胎之前。呢一款設計呢，真係聽落去真係唔錯嘅，同埋佢呢一個設計已經運用咗喺個爬山單車度好多年㗎啦，已經係近幾年先開始用喺嗰啲 gravel bike 啊，之後先開始推銷俾公路車用。講翻今日呢一個旅程啦，出邊嘅地下真係好濕嘅，冇落雨，但係呢前嗰晚呢落咗成日雨，所以周圍都仲係水氹嘅。我今日學到一樣嘢就係濕地踩車，千祈唔好着淺色褲。你睇下我前面嗰位車手條褲中間嗰笪嘢。OK， 入翻正題啦，我哋咁如果無耐胎咁好嘅，咁點解出邊仲有咁多人用有耐胎嘅設計呢？我哋就睇下以下嘅比例圖嚟睇下兩種車胎嘅好與壞。首先講下速度啦，咁經過好多唔同嘅測試呢，無耐胎呢係應該快過有耐胎嘅。我呢度呢就有一個網址叫做 bicyclerollingresistant.com， 佢裏面就有好多唔同嘅數據，測試過好多唔同嘅車胎，通常都係無耐胎快啲嘅。我喺下面留低條 link， 如果你有興趣想知多啲黏性、咬地性呢，
一方面呢，因為無耐胎可以用較為低氣壓走嘅，咁就變得優勝啲啦喺呢一方面。而重量呢都係無耐胎性嘅。咁頭先我講過話，因為佢唔使用耐胎，所以輕咗好多 gram。但係其實呢一方面嘅睇法呢，就唔可以話係正確嘅，因為你要計翻佢嗰啲防爆胎液嘅，每個車轆都要差唔多到50 gram 嘅。佢用嗰個氣嘴呢都係特別嘅，係肥仔啲嘅，都會重啲嘅。如果你個單車轆呢係需要用呢一種膠紙嚟封住啲螺絲位呢，咁膠紙都有重量噶嘛。咁有啲人甚至乎帶埋條普通嘅內胎嚟做 backup， 咁計埋其實都唔係輕好多喎。就算輕啲，舒適度呢無耐胎就優勝嘅，因為低氣壓個感覺會比較腍啲咯。呢個防爆胎嘅就唔使講啦，無耐胎一定優勝啦。用呢一款設計呢，就算踩到啲坑渠位啊、罅隙位啊，都唔會話夾爆嘅，即係 pinch flat 啦。吉到啲細嘅玻璃啊、螺絲釘之類嗰啲咁嘅嘢啊，佢應該自己會自保嘅。咁如果你唔好彩真係遇到啲好大嘅窿，你就需要拆翻條胎出嚟，然後你可以用翻啲傳統嘅單車皮嚟補條胎由裏邊補出去嘅，或者你可以試下用呢一款補胎工具，就唔需要除條胎出嚟嘅，你可以直接喺面層度做呢個維修嘅。呢個方法呢，就同維修汽車氣胎係一樣嘅，同大家做一個示範啦。咁呢一條木呢，就你可以當佢係條單車胎啦，我哋喺上面轉個窿，然後之後呢，將呢一條黑色嘅補胎膠用呢個工具咁樣插入個窿度，然後跟住拉翻個工具出嚟呢，條膠兩邊呢就會黐住嚟補翻個窿嘅，突出嚟多餘呢，你就可以攞膠剪剪咗佢。呢個方法呢係完全100% work 嘅。我聽過啲人叫佢做炮仗，但係我覺得個樣似兩塊煙肉多啲咯。OK， 安裝嚟講呢唔使講啦，呢個係傳統嘅有耐胎，當然會容易啲啦，幾分鐘就全部乜都拆到出嚟啦。擺條新胎落去，泵氣走得。保養方面呢，就都係傳統嘅有耐胎會比較優秀啲。因為根本就唔需要話要做啲乜嘢保養嘅，條胎唔漏氣冇穿到嘅就唔需要做啲咩保養嘅。而呢個無耐胎嘅 set up 呢就好唔同，佢裏邊嗰啲防爆胎液呢係會變乾嘅，每幾個月呢就應該補翻啲胎液入去裏邊嘅。而乾咗嗰啲補胎液呢就會殘留喺你個車轆同埋車胎裏邊呢，就變咗多咗啲重量咯。所以建議就係每幾個月拆條胎出嚟，抹乾淨晒裏邊嗰啲舊嘅胎液，然後跟住重新再注射啲新嘅入去。我聽過有啲人話裏邊嗰啲胎液呢係完全乾透，乾到係攞唔翻條胎出嚟啊！係，所以呢一方面呢，用傳統嘅有耐胎嘅 clincher style 會比較好啲。價錢方面呢，傳統嘅有耐胎設計呢就會平好多啦。雖然近排同一款嘅車胎呢，有耐胎同冇耐胎嘅價錢呢都係應該大致上一樣嘅，但係呢，呢一個無耐胎嘅款式呢，通常呢只係出現喺嗰啲最 top of the line 嘅車胎款式度嘅。咁如果你仲係用緊有耐胎設計嘅，你分分鐘可以買到啲唔錯嘅車胎，係用呢個好平嘅價錢買到啲唔錯嘅。咁除咗條車胎嘅價錢呢，你都要計埋呢個防爆液啦。個氣嘴啦，又唔平嘅喎，個氣嘴、車轆膠紙啊，甚至乎個氣泵啊，都要買一個特別掣嘅。OK， 聽完咁多分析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就問下其他車友，睇下佢哋嘅選擇係咩？我而家用緊呢一款係無耐胎嘅。最大嘅好處就當然係冇咁容易爆胎啦。我今年都未試過爆胎，但係我留意到一樣嘢就係個車胎壽命會消耗得比較快啲。咁你用咗呢個無耐胎嘅設計，你有冇覺得速度上明顯係快過有耐胎嘅呢？呢一方面我唔覺得有啲咩速度改善。OK， 另一個問題我想問你就係，我聽過好多人都話呢個無耐胎佢哋好難先擺到條車胎落個車轆上面。
你喺呢一方面嘅經歷又點呢？我用緊呢一套轆咧係 Mavic 嘅，佢哋嗰啲設計咧係跟隨翻呢一個 UST 嘅標準。我條車胎咧都係同一個牌子嘅，咁擺上去咧就非常之容易。我都冇用單車棍，我用徒手咁樣，唔使點樣話用力都擺到上去。咁你會唔會用翻有內胎嘅設計？我諗我唔會咯。佢呢個防爆胎嘅功能真係非常之好嘅。我諗我係呢一點會令到我唔想用翻有內胎嘅設計咯。出街踩車嗰陣時遇到爆胎真係好麻煩嘅，特別你同群組踩車要停低晒所有人咁樣睇你補胎，同埋而家市面上越嚟越多單車公司跟埋呢個無內胎嘅設計，所以開始大眾化，越嚟越多人用咯。OK， 之後我就問咗另外一位車友，佢係用傳統嘅有內胎嘅設計，我哋聽下佢嘅原因係乜嘢？係我之前我用過無內胎嘅設計嘅，但係可以好麻煩嘅，真係個效果可以話係好難預料得到。如果你用啲唔同公司製造嘅車轆配啲唔同嘅車胎，甚至乎個補胎液啊，某個牌子都可以令到你有機會漏氣咯。所以我就選擇用翻最傳統嘅方式，簡單同有信心咯。雖然我係用緊有內胎嘅設計，但係其實我倒咗啲防爆胎液落我條內胎裏邊嘅，個效果係一樣嘅，都可以幫你補胎嘅。我知道有幾個車友都有用呢個方法，呢個方法係有個單車鋪個老闆話俾我聽嘅。啲防爆液真係救咗我好多次嘅，都一急爆胎嗰刻咧，你會見到啲嘢彈出嚟嘅，但係咧喺1秒內佢就自己會自保嘅，起碼你可以繼續踩。唯一一個唔好處就係你返到屋企條內胎咧就最好換咗佢啦。咁條內胎就係報銷嘅，我通常換條新嘅內胎，又唔係好貴，40蚊港紙到啫嘛。OK， 聽完咁多位唔同嘅分析，唔知道你又會選擇邊一種車胎嘅款式呢？有內胎、無內胎，定係呢個管型呢？不妨喺下面留言同大家分享。如果你中意呢一條短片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。今集就講到咁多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